食咗點退啊？成碟攞翻嚟俾你阿婆。婆婆邊啲係你㗎？呢啲係你㗎？你攞翻嚟賣還是自己種㗎呢只？種嘅。邊隻好食啲啊？慈菜心嚟㗎呢啲。係甜嘅。唔甜可唔可以攞翻嚟退貨先？可以。7天無理由退貨係嘛？買埋運費險，阿婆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喺網上買嘢有個名言㗎噃，唔好可以退翻嚟，7天無理由運費險。你有冇咁做先？你做唔做到先？可以退翻來，唔怕食。係咪先？喂，食咗點退啊？成碟攞翻嚟俾你阿婆，我又落咗鹽又落咗油，係咪得㗎？食咗之後攞翻啲化肥嚟。阿婆真係好笑啊！阿婆，咁我哋工廠咧真係嘅，就想咧揾個阿婆實實在在，好似你咁老實嘅，同我哋種啲菜，咁咧就唔能夠落化肥嘅喎。即係呢個老闆咧就好撚怪嘅，要食屙人尿嗰啲喎，有冇啊？有啊嗱，呢啲咪係咯。係咪屙人尿啊？佢檢測到出嚟點啊？咁會測得出來咪攞翻嚟啦，唔係呢咪。哇！佢乜唔係啊？咁點？即係阿婆話：你鳩嘅係唔係做鳩咗生意先算？咁你今日肯定賣咗成1000蚊菜啦。冇。有冇搞錯啊？咁靚個菜都賣唔到成1000蚊翻嚟。呢隻。哦，真係冇？冇。我覺得唔止啦，阿婆肯定講大話。阿婆啊，唔講俾我聽啊，驚我老笠攞佢啲錢啊！我唔係壞人嚟㗎，阿婆。冇啊。你睇我啦，係咪先？我等陣仲有驚喜俾你添喎！你以為我攞你啲錢？阿婆係得個你得阿婆個袋，老鳩攬鳩實佢啊！咦，你肥家姐唔知乜齊人嚟？包就茅錢㗎。茅錢你點解咁樣攬咧？你使唔使我幫你攬咧，婆婆？嗱，我幫你攬啦！咦，有人嚟搶錢啊！有人嚟搶錢啊！攬實佢，攬實未？攬實未？嗱，攬實啦，婆婆嚇，知唔知啊？婆婆好笑啊，講幾大都攬住，呢啲係啱嘅，自身保護啊嘛。呢啲都係你嘅喎。係啊。咁多嘅，你係咪攞翻嚟賣㗎？咁多品。唔係唔係。唉，我覺得佢好有錢啊！種咗2-3畝田啊。2-3畝田啊？係啊。2-3畝田啊！你幾隻孫啊？我一個。隻仔。一隻仔。請人做嘅事。請人做咁巴閉啊！即係阿婆婆，你係一種唔係老闆娘啊，老闆娘啊！佢請人種咧就係一個企業嚟㗎啦，已經我同你講啊，唔係話私人種㗎啫。我做埋啲。有冇交稅啊？使唔使交稅啊？唔使。點解咁好嘅？梗係啦。哇！政府真係好好啊！你知唔知一畝地係幾多方啊？1方啊嘛。我講鬼你㗎，老師點教你㗎？考下佢一畝地考到幾多方？如果你答對咗咧，佢攞晒你啲菜，我俾錢；佢答唔中啦，我俾錢。一畝係幾多地？1方。唔知啊。點解你都唔知嘅？你做種菜一畝地都唔知喎。1分田咁計入去嘅，我哋種。我唔識計1分。唔係方數嘅。按方啊？唔按方。哦，佢按開我估啊，而家。我分一畝地就應該666方咯。咁大㗎？係啊，一畝啊嘛。唔好講住啦，快啲賣晒。啊，賣先賣，想唔想賣晒佢阿婆？想㗎啦，今日賣晒佢啦。你想唔想今日發財嗰一日？想得嘅。哇！想喎，想攞個手嚟啦！唉，快啲落班啦！好，我哋睇下你幾錢啦嚇。好啊。稱得真㗎，你以為我假啊，婆婆？哇！快啲稱，快啲稱。係。點樣稱啊？呢個幾錢？呢隻4蚊。4蚊，呢隻咧？呢隻3蚊半。3蚊啦。又3蚊啊？呢隻4蚊係3蚊半啦，要平啲先得㗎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婆婆。生意可以平，生意就咁樣做㗎，一人行一步就生意有得做啊！你做3個半。哦好，清。呢條3斤半。哇！唔好發聲自己啊！3斤半乘3蚊半啊嘛，咪12個半啦，咪12個2，我俾13蚊你係咪？係。你爽快，我爽快。啊，你想快啊？要呢啲，要埋呢啲啦。頭髮亂啦，肥家姐。頭髮世界亂啦，頭髮都唔可以亂啦啊！整下啲頭髮先。我哋要呢隻芥菜咯。喂，幾錢啊，婆婆？講咗先，你唔好搏命揦落去啊！4蚊。油4蚊3芥半。啊，油3個半啊！油3個半啊！嗱，阿姨。做生意咧就誠懇啲，你唔好當阿肥家姐咧就揾我笨柒。雖然我俾到嘢揾你笨柒，證明我有利潤價值，但我有利潤價值，心中咧我老人家好清醒㗎嚇，知唔知道 ？OK，3個半稱晒啦。又3個半啊！係啦，哇！
好多袋啦126蚊。喎，126、127，俾個83蚊佢啦。OK，開唔開心啊，婆？開心。咩握手先？係好。好，100蚊，再攞多30蚊俾佢。嗱咩㗎啦？83蚊啊，俾多2個幾俾你。你有冇啊帶個茶壺出嚟飲茶㗎，婆婆？唔大喎。點解唔帶咧？五毛啊。冇茶壺啊？誒冇茶壺，我哋俾過佢啦。係啦。嗱，嗱，阿婆婆送個茶壺俾你。哦呢個茶壺咧就成2斤水嘅，熱水又得，凍水又得。咁你咧就飲多啲茶嚇。飲水係生命嘅資源嚟㗎，知唔知啊？飲多啲水咧，把嗰啲入邊腸嗰啲積物去屙咗佢出嚟，身體都會好啲㗎。係啊。好，祝你身體健康啊！OK。